我好中意咧，就係啲衫咧，俾呢個好猛嘅太陽曬乾淨咗嗰種氣味啊！咁就呢個氣味係會令我諗起一啲好盛夏嘅藍天白雲啦。令我諗起都係好細個嘅時候，通常晾衫都係媽媽處理嘅。咁之後翻到嚟呢啲衫摺完翻嚟咧，原來係好乾淨之餘咧，就係有一種好溫暖曬得好明亮嘅一種感覺嘅嗰啲衫就咁，所以嗰種氣味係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但係我個感覺係好中意嘅，都有少少代表到媽媽嘅愛啦，係咯，同埋爹哋企喺屋企嘅一份心意啦。涼茶啦，因為佢始終都係中國人，嗰啲涼茶嗰陣味，即係對我哋啲上咗年紀嘅人咧，特別即係好 touch 到嘅。涼茶亦都有佢獨特嘅氣味，有苦有甘，聞得如一個榴蓮，聞得佢就香啊，飄香，聞得佢就臭。落完雨之後嗰陣清新嗰啲味我又好中意，即係尤其赤柱可以聞到咯呢啲。你聞到之後係令到你會有好成個人好 refresh 嗰個感覺啦，同埋就好似俾身邊嘅環境擁抱住你嗰個感覺咯，會令到我好舒服同埋好自然嘅成個人都。唔係，即係我中學嘅時期係每日都搭電車嘅嚇，即係我每上到電車就會聞到嗰陣味。咁其實我諗嗰陣時唔係好覺有呢樣嘢，即係唔係好 aware 呢件事。咁但係係咯，我而家會諗翻，因為我而家又冇得，我又住嗰個地區，我就冇電車搭噶啦嚇。咁跟住然後而家諗翻起又覺得，咦，原來嗰段係一段回憶嚟喎，即係嗰個氣味係一段回憶嚟喎。因為以前嗰啲電車係木做嘅，可能係機器運木做，連或者係嗰個 machine 去 run 嘅時候，有啲味走咗出嚟嚇。我諗除咗塵土，即係有一種好似好焗啊，好潮濕啊，陣味好熱啊！我唔知呢個係咪 make sense， 但係可能啲吹埋啲風係好暖，你知可能30幾度，跟住然後嗰陣味啊，嗰種熱力啊，嗰種熱度啊，嗰種垃圾站嘅味道係啦。咁因為我喺翻工嘅路途上咧，就必定會經過上環其中一個垃圾站嘅。咁我會聞到呢陣味，第一刻嘅感覺當然會覺得哇，點解咁犀利嘅陣味？我以為而家啲垃圾車係物流車嚟㗎嘛，咁冇理由會咁臭。咁但係到我放工嘅時候，或者有時我好夜喺上環經過咧，就會見到有啲公公婆婆係好努力咁喺度幫我哋推緊啲垃圾去一個再大啲嘅垃圾處理站啦，而希望係將呢陣氣味遠離我哋嘅城市。咁反而我會有個好 appreciate 嘅感覺出咗嚟。係，我唔係中意垃圾嘅香味，我相信唔會太多人中意垃圾嘅香味。同埋我亦都有一次喺另外一個垃圾站睇到嘅咧，就係其實幫我哋倒垃圾嘅呢一班人咧，佢哋自己都好會照顧自己嘅。In a sense 係點咧？我嗰日係超級夜出去踩單車，咁見到垃圾站都開始收工，咁佢哋落咗半閘啦，而佢哋係會揾條水喉咧，係沖身啊、洗頭咧，係令到自己係個身係好香咁離開喎。即係我係遠距離隔住條街，我都聞到佢哋嗰種洗頭水味。